咩事啊？姐啊，姐，依家係早上10點幾啊？10點半啊！啱啱食完飯啦，出嚟曬下太陽啊！兩個狗狗啊，特別係傑斯啊，一味係咁喺度搲嗰個門啊，要出嚟門口。我以為佢想出嚟屙尿啦，點知佢唔係，點知佢一條心咁啊，瞓喺笪地嗰度曬太陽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好啦，咁啊不如坐低啦喺張凳上面啦，係嘛，傑斯啊？曬太陽開心嘛，舒服嘛。呢棵咧，玫瑰啦，哇，開始發芽啦！我已經剪咗好多枝啊！開始發芽啦！我要即係每日都要淋水咯。我本嚟咧想掘個窿喺個門前或者門口度種佢咯，但係又冇嘢嚟掘喎，唔通俾對手嚟掘咩？所以就拖到依家咯，已經即係埋咗成年㗎啦，已經。今日氣温好靚啊！啲氣候今日唔熱啊，唔凍啊。我最驚條頸冷親，所以我就係住條圍巾咯。啱啱好啊，唔熱唔凍啊，係咪傑斯啊？你要坐低係咪？瞓低係咪？你啲頭髮真係好得意，好搞笑。有啲雜草喺度，呢啲雜草咧唔知喺邊度，點解會生有雜草嘅？可能係第二度俾啲風吹嗰啲種子過嚟。曬太陽曬得好寫意咧，傑斯啊，阿姐啊，太陽，暖洋洋的太陽曬到係咪想昏昏欲睡啊？眼睛都睜唔開啊！美玉啊，太陽把你曬得兩眼都睜不開了，是嗎？傑斯啊，傑斯好鍾意出嚟曬太陽，係啦，睇下美姐昏昏欲睡喺度。點啊？要返入去係咪啊？入去啊！美玉喺度瞓覺，美玉啊！佢成日瞓覺，除咗玩同埋食就瞓覺。你睇下傑斯佢喺出邊熱啊！一味嗌入嚟啊！係咪傑斯啊？依家唔熱啦。Relax. That's right. Relax. Yeah. 一隻呀，一隻啊，慢慢一上。Good girl. 點啊，美玉啊？洗面啊，靚啊，返工啊。好啦，我今日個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